畢加索，呢度個個都係畢加索，點解淨係得我一個人畫畫畫得咁樣衰嘅呢？明明我睇人哋畫畫啦，好似好輕鬆，畫得超靚嘅，個個都係。今日呢，我哋要講嘅就係最近好出名嗰個捉迷藏嘅變色龍 game。究竟呢隻 game 值唔值得你玩落去呢？因為喺社交媒體啦，成日見到好多人最近玩呢隻 game，咁睇咗一次兩次呢，就開始有少少興趣，於是買咗呢隻 game 試下玩下啦。呢隻 game 對我最大嘅問題係咩呢？就係我好容易玩到嘔啊！咁做眯埋嗰個人呢，可能仲好少少嘅，但係叫我做捉人嗰個呢，我就真係差啲玩到想嘔嘅。因為第一身視覺嚟講呢，我係會比較容易頭暈嗰啲嚟嘅。而且呢隻 game 啦，唔似其他射擊 game 喎，我真係要好不停咁仔細去望清楚每個地方，所以呢，就係會更加喐嚟喐去嘅，成日都要，咁樣就更加令我頭暈。玩完幾次呢，有啲真係要攬住個廁所想嘔嘅。咁你可能會問啦，哇，咁我做匿埋嗰個會唔會好啲啊？咁其實做匿埋嗰個呢，又真係會好少少嘅，但係控制上嚟講呢，其實又唔係話咁易嘅喎。例如啦，我要控制匿埋嗰個人呢，黐埋埲牆度呢，咁有時候要沿住埲牆爬上去天花板啊，有時就會跌咗落嚟咁樣嘅喎。咁或者呢，就係黐得埲牆太埋嘅時候，因為個系統呢，就唔想將你同埋個埲牆融為一體啦，咁所以要有少少角度嘅。咁如果你黐得太埋嘅時候呢，系統就會彈出個警告，就話啲獵人呢會發現到你嘅。咁所以呢，呢個中間位呢，我又覺得好難控制。究竟點樣喺盡量黐得埋同埋唔可以完全貼埋晒之間呢，揾個中間嘅位置？咁但係對於我呢個新手嚟講啦，其實因為佢係 random 咁樣喺唔同嘅角落出現啦，咁一來我又唔知個場景大概係點嘅，然之後當我揾好個位啦，例如我想爬上天花板，我終於控制到我個白色嘅人仔去到天花板嘅時候，其實呢個時間亦都差唔多啦，啲獵人啊開始周圍揾下去狩獵我哋啦。咁其實我連畫都未畫，你就已經捉咗我好難做㗎喎，師兄。好啦，玩多幾次開始熟手啦，咁然之後就會發覺，其實調色呢都幾難㗎。咩叫調色都幾難啊？就係話啦，我決定要當我黐埋埲牆度係黑色嘅，我想控制個顏色去黑色，咁我要揾翻黑色出嚟，然之後黑色中間呢，可能又要溝少少啡色啊或者其他顏色，我又要去點翻嗰個顏色出嚟喎，就唔似我開個小畫家啊，唔似我開個 Photoshop 咁樣咁容易就去轉換顏色，要慢慢去微調。咁但係當中我仲要一路畫一路俾獵人去狩獵緊嘅喎，咁所以呢方面我就覺得係難少少嘅。仲有就係控制你嘅畫筆嘅大細啊，呢啲嘢咧都需要花一啲嘅時間啦，玩得耐啲你先會容易啲上手。即係換言之，新手係需要一啲時間去適應咯。咁同埋呢隻 game 係有計分嘅機制嘅。如果咧你個人仔孭得太埋嘅話咧，根本啲獵人完全望你唔到咧，咁你係冇分嘅。所以你要攞得高分嘅話咧，你要企喺啲當眼嘅位置，啲獵人係會見到你，但係佢認唔出你，咁樣你先會攞得高分。所以換言之，你要攞高分咧，就要去挑戰你嘅畫技啦，加埋揾一個好嘅地方。咁咧，在於我嚟講啦，因為我就比較好動嘅，咁其實我發覺就係揾咗個地方匿埋啦，咁然之後畫都畫好咗啦，咁我發覺唔會喐嘅話咧，係畫完之後有啲悶嘅，即係我都畫完咯，就等人哋嚟捉我啦。咁但係個獵人行過幾次都捉我唔到，我就會覺得有啲悶啦，喺度等幾分鐘。咁當然隻 game 咧有個吹口哨嘅系統嘅，即係我想個獵人嚟揾我，我可以吹口哨吸引佢嚟揾我嗰個位。咁但係對於我畫功唔好嘅話咧，我覺得吹口哨咧就好似玩自己咁樣咯，驚死人哋捉我唔到咁樣。咁但係唔吹口哨咧，啲獵人又揾我唔到，我覺得有啲悶喎，就係想俾佢去狩獵我，但係又狩獵唔到嗰個刺激感啊！咁但係如果吹口哨就好容易俾佢狩獵到，唔吹口哨佢揾我唔到咩？又冇咗嗰個刺激嘅感覺。咁所以呢個就係我覺得有個參差，有個其中一個感覺不太良好嘅地方咯。當然呢隻 game 咧同朋友啊，我覺得會幾好玩嘅，因為大家可能傾住偈啊，大家會笑下啊，講下嘢。但係同外人玩咧就未必好玩啦，即係好似我咁樣啦，我係唔開咪同外人玩嘅。咁所以嗰個開心程度就冇咁高啦。至於同朋友玩嘅話呢，其實我自己又覺得玩2個鐘呢，其實已經綽綽有餘㗎啦。始終人數又喺度啦，都幾個人一齊玩，咁玩捉迷藏又未必會玩成3-4個鐘、5-6個鐘。咁所以你話2個鐘呢，我覺得啱啱好嘅。甚至到我而家去拍片錄音呢個 moment 呢，
我已經喺網上邊咧已經見到有人直情玩呢隻 game 咧，唔係玩眯埋㗎啦，係啲人玩1、2、3紅綠燈啊，玩老師話啊。但係我就會覺得就係玩呢一種方式嘅話，其實我玩 Minecraft 玩其他遊戲都可以做到呢一樣嘢，就冇咗佢本身本體嘅特色感咯。咁所以就會睇下佢將來會有啲咩模式。咁但係現階段嘅話咧，就會唔太建議令到我想玩落去嘅，因為成件事一來我會頭暈啦，二來亦都唔會太有刺激嘅感覺咯。如果冇朋友嘅話咧，嗰個好玩嘅程度更加會直線下降添。所以如果佢將來有啲咩更新啊，有其他新模式嘅話咧，先有機會吸引到我繼續玩落去。好啦，咁今日關於呢隻 game 嘅評價咧，嚟到呢度都差唔多啦。如果覺得呢段片幫到你手嘅話咧，可以俾我 like 我啊，或者 share 我段影片，或者留言俾我都得㗎。我係超主觀遊玩評論室嘅李奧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